Hello，大家好，我係 Hannah。Hello，我係 Yuna，我哋係二男同你傾。好啦，好，我哋你唔係係要 disclaimer 咩？OK，係啦，好我要澄清，唔係係澄清，即係我想預先同大家講嘅就係今集應該大部分時間都會由 Hannah 去講。我唔係唔想講咯，但係即係只係 Hannah 比較多啲經驗，但係我都會講幾句，唔係講幾句，我都會講嘅。但係如果大家即係聽到咦點解覺得好似變咗 Hannah 自己一個喺度講嘅，就唔好介意咯。但係我都會講㗎，但係只係咯，即係可能 Hannah 會講多啲內容咯，係啦。係啦，即係我比較有經驗。咁我哋講下我哋今日講啲咩咧？我哋今日咧係講00後整頓職場啊。嗱咁嗱，眾所周知，我哋而家兩個都係00後啦。咁之後我發現00後整頓職場呢個 topic 咧，都幾多人幾好奇咯。真係喎，我覺得真係喎，成日都睇 threads 咧，啲人成日都喺度講咩00後整頓職場，blah blah blah咁樣。係啊。因為好似而家00後，即係同以前好似真係有啲唔同咯。即係我哋又唔代表晒所有00後嘅，但係我哋將下啲我哋所見所聞可以分享下咯。因為嗱，我而家嗱，即係我咧就暫時，即係你當我有即係未真係全職做過嘢啦。咁我介紹下，咁我就有翻過下啲 part time 啊嗰啲咁樣啦。咁我發現係真係好唔同噶咯。即係我再聽翻，即係我身邊嗰啲00後 friend，我發現即係以前啲人咧就係真係覺得，即係可能你買樓咧嗰啲係終極目標嚟噶嘛，即係一定要做啦。係啊，即係同埋壓力會偏大咯。但係而家00後係真係超咗好多咯，即係會，即係唔可以講乜佢哋唔努力咯，但係輕鬆咗咯。真係。但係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即係我覺得其實好00後心態咯。你講。即係你係。其實我覺得我唔係真係超級00後心態，我唔知我覺得有少少，但係咧因為講翻少少，我就係即係我係淨係翻過我有翻，即係我又唔係冇翻 part time，我都有翻 part time，但我冇真係好認真咁樣翻 part time 咯，同埋我都係翻下 intern 咁樣咯，咁所以我都係00後嘅，但係我覺得我未去到話超級00後思想咯，但係我絕對係都始終有個00後思想，我唔知點樣講。我明你意思啊，但我有少少係00後，唔係即係我覺得，但係其實係好事，因為你00後啦，我覺得少少唔同就係，係咪？等先，我哋介紹00後就係2000年之後嘅人啦。咁係啦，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好嘅，即係而家係好多 AI 咁樣，即係你知 ChatGPT 啊嗰啲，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心去做，有心去翻工，其實你係會更加表現得更加好咯。呢個真係真嘅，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即係以前可能翻下啲工啦，即係要打下啲英文啊，或者偏難嘅嘢啦，作下啲嘢咁。咁即係呢啲可能嗰啲即係唔係00後，即係可能已經上咗職場一段時間，即係可能90幾年啊，98年嗰啲人，咁佢哋就會90後即係98年嗰啲人啊，咁嗰啲佢哋可能唔會用 ChatGPT 呢啲咯。即係冇用得咁多咯，咁而家就越嚟越多咯。即係但係其實你運用嗰陣時，你係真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咯。即係睇下你有冇心咯。我覺得叫做，即係當然係有啲人會，即係00後有啲人就可能會話，即係冇心機啦，因為你而家乜嘢都 AI，即係好似你即係點講俾人取代咯。有啲人又覺得，我覺得係睇下你嗰個00後有冇心咯。其實我覺得，但係唔係個個00後都中意用 ChatGPT 咯。呢個又我哋兩個即係有少少岔開個話題啦。咁但係我哋兩個係成日都用 ChatGPT 嘅，係真。然之後我哋有課金嘅，係啦。咁然之後，咁我曾經俾人都唔係真係俾人鬧嘅，但係我係公認都係用開 ChatGPT 嘅人。但係我都識有啲人係真係唔中意用 ChatGPT 咯。但我唔會阻止佢哋嘅，但係我覺得佢幫到你翻工係嘛？如果即係幫到我翻工咯，即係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始終即係唔好講 ChatGPT，即係而家可能而家方便好多。即係你以前英文就可能或者嗰個要同個客啊，或者咩要突然間要講其他語言，你冇翻譯或者真係唔掂。而家你網上面好方便咯，咩 Google Translate 嗰啲成。
即係真係唔同咗咯，方便咗好多咯，翻工。同埋我覺真係得某程度上，即係00後話整頓職場嗰啲啊，或者點樣，我覺得係由一開始面試其實已經即係決定咗，其實唔係面試，而係之前係好多心態上咯。即係頭先一開始講就可能俾 AI 取代啦，擔心，同埋係啊。都幾多人講而家係咩大學嗰個學位貶值咯。哦即係你知唔知，OK。咩大學學位貶值啊？即係話大學學位唔係真係好重要。唔係唔重要，係好重要，但係差唔多你喺條街求其揾個人都有大學畢業咯，即係呢個係基本咯，變咗以前就好難咁嘅意思，係啊，即係會反而變咗基本咯，即係你冇大學學位就真係算咯，即係可能 sales 都唔會請你咯。我以為係相反喎，我以為而家係覺係啊，得唔使唔係啊，大學都得喎。唔係啊，唔係啊，係因為太多人大學畢業咯，而家真係，因為你出生率 OK 越嚟越低，之後即係大家都變咗有讀大學咯，即係變咗大學畢業係基本咯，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哇好難入到大學咯，會變咗係大學畢業係真係基本咯，即係呢樣嘢已經唔係一樣嘢可以展示你自己嘅才能咯。係啊，咁當然咁即係呢樣嘢咁樣有少少唔好啊，咁但係都 OK 嘅，咁啲人越嚟越好咯能力，但係某程度上我覺得00後即係至少我啦咁。即係我可能本身都睇個人，咁係即係都會做嘢，咁但係其實你而家即係會多咗機會你去揾工嗰啲成咯，即係你唔即係如果你有心嘅話，你會揾到工咯。我覺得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呢個 Threads 啊嗰啲咧，即係你成日我唔會喺都有請 Threads 度人㗎啦。揾工喎，但係我未試過咯。咁我都唔會喺 Threads 度，但係以前係連 JobDB 嗰啲都冇嘅，你有冇諗過？冇嘅咩？係真係好耐以前冇噶嘛，即係勁耐以前真係 send 張紙遞。點樣？而家我哋都全部都喺網上面啦，同埋你勁多嗰啲，我好中意 LinkedIn。係啊，同埋你而家勁多嗰啲嘢幫你將個自己嗰個 profile 寫得好睇啲，即係好多唔同咯。同埋而家啲人都真係始終叻咗咯，即係喂係，我覺得00係真係覺得自己個價值喺邊咯，即係如果你嗰份工咧個錢咧太低咧，會覺得冇用咯，即係會唔想翻咯。我識好多真係啊。同埋咧，係啊，你講，OK，你講先。OK，我覺得啦，即係唔可以話一竹篙打一群人，但係00後係多咗有錢人嘅，呢個係真係嘅，即係好。第一次聽你講咁偉大嘅中文。唔係啊，即係啲人話咩？即係我覺得00後係冇，即係唔係話唔 care 錢咯，但係多，即係唔係多咗有錢，但係識得享受多咗咯。其實冇。唔係，我覺得係佢哋識得去享受都係一種啦，但係我覺得係我哋即係你唔會將你個生活全部擺喺即係你嘅工作度啦。係啊。即係 work-life balance 咯，可唔可以咁講？係，真係。我都覺得00後係多咗 work-life balance 咯。是吧？同埋我覺得啲人輕鬆咗少少嘅，雖然內耗都多。內耗即係某程度上係即係某程度上，以前有啲神科嘅嘢咧，即係你即係嗰套其實好簡單啦，即係講牙醫、物理治療呢兩樣嘢，即係以前我會聽會覺得哇好正喎，好正！即係你呢兩樣嘢，你讀完書，即係你好高分考完試，讀完書。會揾到，即係總之你入到個 major 你就揾咯，成世都穩陣咯。係啊，但係你而家就即係冇得咯，即係成日都聽到好多人喺度講話嗰啲叫做咩？即係飽和啊嘛，飽和咯。咁同埋我覺得飽和係好嚴重咯，而家呢兩份工。同埋其實神科嘅，我覺得越嚟越即係神科係乜嘢都有變咯。即係以前咧，唔知關唔關職場事啊？以前咧啲人成日都話讀醫啊，做律師啊。I-Banker 係神科嘛，但係而家係變咗 nursing， 真係喎。護士同老師咯，老師啊，係啊，律師好似冇乜噶啦，冇乜人點解話神科。但係而家唔聽緊嘅，如果有做律師咧，我哋唔係 judge 緊你。係啊，我哋只係之前我都讀咗一個學期嘅律師。之前但係之後都係因為飽和，類似 kind of 飽和啦，即係咪飽和係聽到嗰個覺得好驚咯，啲人又話要跟呢個老師即係跟付出唔到咁多咯，即係我係嗰刻係咁諗，我付出唔到咁多，咁我就算啦，即係到時先再算啊咁樣。係而家會係真係飽和咯，即係我覺得呢個搞得會，同埋牙醫係真係咯，牙醫係。太多人去北上咯，係啊，北上去睇醫生，之後係咪睇牙醫咯？係
睇牙醫，之後牙醫就真係飽和咯。咁同埋物理治療，即係聽到好多人話飽和，同埋藥劑師，係咯，即係而家係真係冇得 guarantee 咯。係，我覺得冇嘢可以保證到你可以一定揾到工，但係我成日都話係唔同行業嘅頭嗰 percent 嘅人肯定都會成功咯，所以其實我覺得你我都覺得係，我覺得你做咩工都冇乜所謂㗎，其實只要你有嗰個心態同埋你覺得即係你有嗰個熱情嘅話，我覺得你係可以成功。即係我唔擔保啦，即係我自己都係啦，但係我覺得係你冇話呢個行業已經玩咗，即係就算我哋講話咩律師啊、藥劑師啊、牙醫啊已經飽和到，冇㗎，總會有一班人係揾到食。係你係只要嗰個行業嘅頭1% 你就成功咯，係就算你係畫畫都好咧，就算你係嗰啲整鞋嗰啲廠都好，你都係會揾到食㗎。係啊，就算剪頭髮就唔好講咯，即係就算掃地咧，你成日都掃，你都可以揾到好多錢嘅。我送外賣都得啊，老實講。送外賣都得，只要你肯做，你就揾到錢。我覺得呢個係以前啲人冇呢個，即係我又唔係話呢冇呢個心態，但係以前啲人驚唔驚得罪人？唔係以前啲人係會即係會覺得呢份職業就係好工，即係以前一聽哇律師好工，即係可能我嗰陣時即係讀過一陣律師或者點樣，即係啲人就話哇律師即係好即係偏向年紀大啲就呢個係好工嚟㗎，但係而家我覺得已經係冇咗呢個社會標籤咯，尤其是00後。係啊，真係。即係會想，即係同埋我覺得00後越嚟越多係會想揾到一份自己中意嘅工作，同埋 work-life balance 咯。但係以前啲人係可能會再着重於錢咯。即係如果嗰份工好多 work-life balance 或者點，但係冇錢，啲人都未必會做咯。但係而家改變咗咯，係真係，就算嗰份工可能即係冇乜錢啊，冇咁多錢啊，比起第二份工，但係如果可能可以令嗰樣嘢係佢想做嘅話，啲人都會做咯。我係好真心覺得我會想揾一份我自己中意嘅工作咯。我覺得00後可能偏多咁樣諗，我唔知你啊，你係有冇話好想揾到自己好，即係想做咧？唔係，我有想做嘅工，但係我知嗰份工應該唔會真係揾唔到食去邊。我覺得我知自己想做嗰份工係唔會揾唔到食咯，但係即係要真係去到嗰個位係要啲時間嘅。即係咁講，咁但係我嘅話，唔係我真係啱啱一開始都講，我唔係真係超級00後思想啦，所以我始終覺得，即係對我嚟講，揾錢好。我嘅話，我會為咗揾工，所以我會唔介意有少少冇 work-life balance 嘅，真係，即係我嗰時候為咗揾錢啊，唔係揾工，為咗揾錢我可以犧牲少少 work-life balance，我唔介意，即係我覺得我會介意，但係唔介意啦，即係始終。我明你諗下，如果你每日都係，即係你會覺得。如果廠會好 work-life balance，但係揾唔到食，你都唔做嘛？係我唔想，因為我覺得如果冇嗰筆錢，咁我 work-life balance，我 life 有啲咩做啫？即係如果你冇嗰筆錢，咁我個 life 係點啊？即係喺屋企逗，雖然我好中意屋企啦，但係我嘅意思係，即係如果我可以揾，即就算可能例如，我覺得嘅係我嘅人生規劃係，我覺得其實我可以趁後生嘅時候，仲有精神嘅時候，咪。揀啲冇乜 work-life balance，然之後揾夠一筆錢，咪翻啲 work-life balance 嘅嘢慢慢 chill 咯。我係咁。呢個都真，但係我覺得真係00後冇話即係一定要即係點樣買樓啊，即係冇，我覺得係少咗規限，即係30歲一定要呢個，一定要呢個，即係冇咁多一定要咯，反而係即係最緊要開心啊，就可能你想揾到錢咪揾到錢嗰份工咯，即係會闊咗咯啲嘢，但係我覺得競爭都越嚟越大咯。但係我覺得分層都好嚴重咯，唔係競爭越嚟越大。頭先我話，同埋我覺得分層都好嚴重啊！即係頭先講話嗰啲叻嗰啲人，即係會覺得自己有個價值喺度，會唔想做一啲可能佢覺得嗰個錢未達到嗰個標準嘅工作咯。即係我都成日都會講啊，即係就算而家可能我會，即係我唔會驚冇工做，但係我會驚嗰份工嘅錢唔係我想要嘅錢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可能我會想，我會覺得一定唔會揾到，一定唔會揾唔，喂死！我想講咩？唔係，即係我唔會揾唔到工做啦。但係可能我揾到嗰份工係唔係我想要嗰個錢咯。即係呢一樣嘢反而就即係我覺得可能00後會擔心多啲咯。但係工我覺得我自己就唔擔心咯。但係
以前咧，即係我翻過嗰啲以前嗰啲工咧，啲人都係話咧，而家00後咧係越嚟越，即係點講咧，即係 chill 咗咯，即係輕鬆咗。喂，你有冇睇過一條片咧？講話而家00後啦，即整緊職場啦，之後就話咩？嗰個人本身就遲到5分鐘啦，之後就話遲到5分鐘就扣15分鐘錢，咁樣佢就遲咗15分鐘先嚟。即係佢話嗱，你遲到15分鐘就扣半個鐘錢啦，之後扣完半個鐘錢，佢又遲啦，咁樣嚟到之後，佢就話你嗰日都冇工，即係嗰日都冇扣你錢啦。咁嗰日佢冇翻第二日翻屋企啦，係咪啊？係啦，攬翻屋企之後，最尾佢就即係就冇咗份工啦。其實我有明嘅。即係我覺得而家係偏向，即係可能啲人都話遲少少，不如咁遲埋啦。即係食埋個早餐，不如橫掂都遲啦，朝頭早都冇錢啦，食埋個早餐先啦。其實咧，我想講呢個諗法咧，由我哋中學嗰陣時已經喺度講噶啦。你話我哋遲到算啦，大家一齊去食個早餐先翻學啦喂，咁樣。係我哋都試過啦。我哋試過噶啦。係啊，真係。但係咁，其實我又覺得。我唔知，我以為以前以為個係咁啦，但係冇啦。但係我覺得某一部分00後又唔係咁好嘅，就係啲人就諗住躺平咯。即係躺平呢一個係一個跡象啦，啲人話即係嗱躺平咧，有啲人即係我覺得躺平某個位唔好，就係你即可能話靠屋企揾即係。日日喺屋企唔用錢啦，咁嗰啲就唔好咁好啦。當然，咁當然你，我覺得呢個係幾時都有呢部分人，但係而家咧就有啲可能會覺得，即係會偏向咗去外國，即係可能翻完1至5，即係嗰個唔係 working hour 嘅話，就會盡量唔想覆 message，即係唔想做啲多餘。係啊，真係想義務 OT 咯，咁講啦。OT， 但係我想講，我想當年翻 intern 嗰時，我有 OT 咯，其實。咁講，我都有嘅。其實我係有個 heart 去做嘅，但係你問我如果成日下下都要義務 OT，但係冇錢嘅話，其實我會唔想咯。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我份糧包埋咯。咁又真係好棘嘅，我覺得。係啊，真係啊。唔係，但係咧，係你講。OK。我諗起咧，講呢個00後整正職，我記得我哋個 friend 同我哋講話，唔係同我講話咧，佢話佢之前翻 intern 啦，之後佢有個同事啊，即係佢即係正常啦，你咪有個散水餅嘅係咪？係。之後佢個同事咧，即係都係 intern 嚟嘅，咁當然都00後啊。係啦，00後啦，咁之後佢冇俾散水餅嗰最大粒個人。吓，淨係唔俾最大粒啊？佢淨係俾咗第二大粒個人咯。之後佢仲要係，因為佢嗰個人佢有份工，佢要去出去即係嗰啲叫咩outing啊？唔係outing嗰啲咩？即係即係唔係喺個公司度做，係啦，要出去攞啦，出去攞貨咁樣啦，類似。咁然之後嗰個人佢就直接 pack 走所有嘢，攞完個貨同個大粒嘢連再見都唔講，之後就走咗咯。喂，但係嗱，即係但係得要講噶。你繼續先，佢仲要IG remove 晒所有同事喎。哇！咁可能佢翻得好唔開心咧？有冇呢個機會啊？會唔會啲同事對佢檢查？喂，但係我而家突然間諗起咧，嗱，我覺得呢個唔關00後，但係我想分享下我翻工。我嗰陣時翻嗰份工，其實我好中意嘅。即係點解冇做到咧？但係我想講下，突然間冇做到呢個，我想講，我嗰陣時因為個老細我唔中意嘅。咁啦，邊份工喎？我知唔知㗎嗰份工？你知啦，點會唔知啫？我完全諗唔到份。OK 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可能天時地利人和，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好，我唔知其實我到而家都唔係好知點解我嗰陣時會冇繼續翻嘅。其實講真，我覺得係關個老細問題啊。係我應該係個老細問題啦。我覺得我唔中意個老細，好棘嘅。我覺得個老細咁就冇做。但係我覺得而家00後可能真係會，即係以前可能就覺得嗰份工如果好好，即係所有嘢好揾到好多錢，好穩定，可能會繼續做。但係而家我唔得咯，就算即係嗰份工就算好穩定，好揾到錢，但係嗰啲同事我唔中意，我都係做唔到落去咯。真係啊！喂，老細，即係我會覺得我唔開心係最緊要咯，至少對我嚟講。真係喎。但我覺得呢個以前啲人唔係咁諗咯。但係我覺得如果份工真係勁唔開心，就算揾到好多錢，我唔得咯，至少。但係我覺得好多人都可能唔得咯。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上，我係真係覺得發光嘅人去到邊度都發光咯。咁係啊！以前啲人冇咁多諗，即係我會覺得
我如果有呢個能力揾到呢個錢，你嘅呢個公司即係可能唔想識我，或者啲員工對我好差，我去第二間工作我都揾到呢個錢咯。以前啲人可能唔 get 咁樣嘅，但 Hannah 真係成日都咁講。係，但我係真係成日個發光嘅人去到邊度都發光。我阿爸成日都同我講好嘢，好嘢，就我咁講，但係真心嘅。我覺得呢個係00後，其實某程度上有啲人都有呢個 concept 咯。係我唔係，我想分享翻就係頭先我嗰份工啦。咁我走嗰陣時都唔知點解冇俾散水餅咯。你冇啊？我完全冇，因為我走得有少少突然咯，唔知點解。我係無啦啦遞上之後就走咯，我連同啲人拜拜都冇，啲人先知道。其實我都冇。其實咧，我都淨係翻咗我都淨係翻咗1個月 intern，我都冇俾，係9個月咯。我都冇俾散水餅啊，唔緊要啦，我都冇。求其啦，求其啦，又唔係 full time，其實冇呢個必要啊。求其啦，我大佬揾咁少錢，我收最低工資喎。係咯，我嗰陣時最低工資40蚊1個鐘。但係之後我有探佢哋嘅，但係啲人都覺得我好好嘅。OK。我記得你呢份工啦，咁我而家係啦，咁我都有探佢哋嘅，佢哋都覺得我好好嘅咁樣。但係純粹嗰陣時散水餅，我覺得係嗰陣時做得，因為個老細嘅問題啦。咁之後我就做得唔係咁 happy，咁我就走。咁走得有啲突然，所以就冇散水餅俾咯。咁但係我發現啊嚇00後而家即係就算 lunch 可能食個嘢都幾貴咯。以前啲人咧 lunch 飯咁啊，帶丁嘢食翻工嚇，我識嗰啲係咁噶喎。你唔係咁樣識嗰啲人？我唔係，因為我公司咧飯盒啊，有飯盒，所以我哋冇係飯盒啊，係係咁都正啊！即係咁係有冇人出去食先？就冇啊嘛，係嘛？有嘅都，我都唔係真係，我自己都唔係真係成日都出去食咯。但係我第一份 intern 嗰陣時都係有飯盒，但係冇啦。後生嘅同事咧成日都愛買啲嘢飲。我唔係講咯，咪就係咯，咪就係咯。唔係，但係咧，唔係，但係我哋嗰個係我哋嗰個老啊，即係嘅我哋嗰個前輩啦，即係我哋嗰個前輩就一定食公司飯盒。唔係啊，唔係佢請晒我哋成個 office 嘅人飲真奶喎。我講都幾，即係咁講，都揾到食啊嘛。OK fine。前輩係咪咁講先？係咪先？係咯，係，但係咧提唔出話想飲嘅係嗰個後生嘅。我好少見到啲真係好老嗰啲人同埋咧真奶咯。同埋佢嗰個後生嗰個係佢有一次好笑，佢嗌咗個榴蓮外賣啦，唔係 sorry 唔係榴蓮，佢嗌咗嗰個糯米糍外賣。咁之後咧佢嗌咗芒果糯米糍，點知變咗榴蓮糯米糍啦。之後個間 office 勁臭。Oh my god！點解真榴蓮味？但係佢冇咯，佢又冇特登 say sorry 咯，佢只係話哎呀我買錯咗。咁佢話明明嗌咗芒果，但係佢嚟咗榴蓮啊，咁樣咯，類似係咯。有少少棘嘅，不過佢唔小心都冇計嘅。呢個就真係，但係有啲搞笑，唔係咯？但係真係好多，而家啲人都話咩00後咩食嘢好貴啊嘛，翻工得嗰幾個錢之後食餐咁鬼貴嘅嘢，即係如果 part time 啊，即係好似你我嗰陣時俾人話過幾次啦，俾我啲同事話喂，你翻個工揾得咁少錢，你食個咁貴嘅餐，即係話咁你翻嚟做乜咯？即係呢啲咯。咁起碼都可以翻嚟賺少少錢咯。係啊，賺少少錢都開心，同埋我係幾 enjoy 翻工嘅，其實。你又真係，喂，等陣先。但係有一樣嘢係真嘅，我覺得00後唔係好中意俾人鬧咯。以前嗱，雖然我覺得人人都有人中意俾人鬧嘅咩？人人都唔中意俾人鬧，但係以前嗰啲人俾人鬧都會即係繼續喺度做咯，咪自己喺度喊啫，即係繼續做啊嘛。但係而家00後唔係咯，係真係俾人鬧，我睇唔掂咪走咯。哦，係喎。係幾多？其實我覺得都係嘅，都係嘅。我都係，我而啱啱喺度上網睇咧，有啲人都講話，即係唔想俾人鬧咯。即係啲人都話00後係特別唔想俾人鬧咯。但我覺得係真嘅。同埋好多人都話00後係獨生子女咯，冇乜咩財政負擔。
唔係喎，我唔係真係識好多獨生女啫喎，好多都有兄弟姊妹。都係，但係我覺得我哋個 friend group 都係，我哋個 friend group 得我哋兩個係獨生子女啫嘛。都係，但係冇咁多人係有財政負擔咯。我覺得比以前少咯，應該唔係，咁嗰個係你，咁個係我哋個環境啫。唔係，我覺得你唔可以以偏概全。少，但係比以前少，真係比以前少啊。但係以前有啲人又話揾錢好容易咯，所以我都唔知咯。唔係啊，我唔知點解嗰陣時，我成日都聽即係嗰啲老一輩有啲人講話，以前即係香港咧做貿易揾錢係好容易咯。咩嗰啲咩經濟咩係啊係啊。之前我可能唔係咁，而家我唔知喎，匯率嗰啲都有問題，所以都係。喂，但係而家咧好多即係啲人可能覺得我做完嗰樣嘢咁咪得咯，我做到嗰樣嘢，即係你唔使理我點樣做啦。以前就即係冇咁多，你明唔明我意思？即係可能佢要即係你一定要跟晒呢啲嘢咁做，即係交嗰樣嘢。但係以前就即係可能真係同晒你講，你一定要咁樣跟足，咁樣做。而家真係多數係即係會覺得你有個結果咪得咯。咁我都係覺得有個結果就得噶啦。我都覺得係嘅，其實係咯，係啊，但係以前就可能冇咁咩咯。係啊，以前係真係比較多，可能你有即係要咁樣做咯。但係我覺得而家係真係，我覺得同事同埋個老細都好緊，真係好緊要咯。以前啲人係冇咁 care 咯。係咩？我係啊，我識嗰啲人咧，即係我翻咗工咯。咁啲人有啲人都唔中意個老細，但係即係繼續做咯，或者好憎嗰啲同事都繼續做。但係而家係真係唔會咯。我暫時未遇到過好衰嘅老細啊，好彩嘅。嗱，我唔知係咪可能係我自己咧。我想翻去話，我覺得因為我作為女仔咧，我係中意男上司多啲。我覺得女上司太 call，即係同我會有啲太撞咯。即係除非好 friend 啦，有一個上司同我幾 friend 嘅。點解你啱啱講 part time？係即係，但係唔係最大個老細，而家佢變咗最大個老細，但係咯。OK。但係如果你唔 friend，真係好棘嘅女人對女人。其實我又覺得都係嘅。我覺得如果你係翻長期嗰啲嘅話，要嘅。好似我呢啲1個月嗰啲就求鬼期啦，因為你都自己會走。我咁梗係求鬼期啦，真係。但係而家真係，但係啲人係真係覺得，如果真係做得好唔開心就換工咯。以前真係冇呢樣嘢咯。但係嗱，你同我唔同啦，你會再睇錢，中意睇錢多啲啦。咁你如果真係好唔開心做嗰份工，你會唔會轉先？揾到好多錢？但係你我真係好唔中意份工，可能嗰份工令到你好內耗，之後同埋唔知有啲同事對你勁衰啦，即係 bully 你咁樣，之後個老細咧又成日都嗰啲叫做咩 PUA 你。哦，唔係，即係份糧幾高先？可能1個月20萬嗰啲啊？我當 iBanker 13萬啦，唔好20萬咁多啦，11、咁我要降到去，我要去降到幾多萬先？20萬太多啦，20萬。唔係，我要降到幾多萬啊？唔係，我要降到去幾多萬啊？冇唔使降啊！你會唔會轉第二份工啊？唔使降啊，可能唔使。我唔使降啊，咁我就閃啦，仲使諗？係咯，即係我就覺得，但係以前啲人可能驚噶嘛，即係但係你揾第二份工做咯。唔係啊，唔係我想講起咧，唔係啊，講起你呢個驚嘅嘢咧，我想講醒起我因為我之前睇日本嗰啲新聞咧，佢哋話咧，你知唔知日本係有個 platform 係專登係平台啦，又係特登去幫你去遞交辭職信啊？你知唔知啊？好誇張，我係覺得好誇張，即係我覺得我唔知，我明，即係我身為一個 I 人，我都明，即係可能同你個上司講嘢會有少少緊張，但我係覺得交辭職信係，即其實我個諗法就係話，屌你都 last day 啦，咁不如交完個辭職信走，佢又唔會鬧你嘅，係咪啊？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好嘅喎，嗱，嗰時我係真係00後，我嗰陣時第辭職，我個辭職信我都係 send WhatsApp send 嘅咯，第一。唔係啊，唔係我個意思係，即係你唔覺得唔需要揾個真人？所以我覺得好嘢嚟嘅喎，你嗰個。啊，你覺得好嘢嚟㗎？你唔想好嘢啦，我唔想自己遞喎，好驚啊，好緊張。即係如果我同個老細嘅關係已經咁僵硬，佢係咁 PUA 你嗰陣時，我唔想再見到佢，我唔想遞啊，我唔想見到佢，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你明唔明我意思？我唔想再見到佢啊！
所以我嗰陣時點解我都好緊張啦？點樣辭職？我就 send WhatsApp 同個老細講咯，即係我都已經寫得好。緊張㗎？係啊，我會緊張嘅，因為我唔想再見到佢嘛。我覺得好憎呢個人啊！我想佢喺我世界消失啦。我 send WhatsApp 俾佢話：喂，我要辭職啊！咁最尾我有遞信嘅，當然，但係我先用 WhatsApp 同佢通知佢一聲，通知佢一聲先咯。我係覺得冇咯，但係我而家某程度上，我學咗我阿媽又教我一樣嘢，就係即係如果我唔係即係呢個世界係圓嘅啦。呢個我真係覺得雖然係即係點樣零後，又嚟啦，哲學家。呢個世界係圓嘅，因為呢個世界係圓嘅，你唔會你有可能會撞翻嗰個人，所以好嚟好去就 OK 咯。呢個又真係喎，真係好嚟好去咯，即係冇啲咩㗎，冇呢個世界冇咩特別太尷尬或者咩好驚嘅事，咪好嚟好去咯。即係咯，之後我都同啲同事，即係我都有見下咁樣，但係某程度上我又唔係好中意嗰種關係，淨係建立喺工作上咯。但係我知道以前嗰啲人係真係咯，即係同事係同事分得好清楚咯。哦，但係我同我啲同事，你嗰啲做得太短啦。但係你啲同事同其他同事 friend 唔 friend 啊？等諗下先。我有個同事，我覺得佢哋都 OK friend，但係未去到話 best friend 咯。始終我個 office 有個人係佢唔係跟我同一個老細咯。咁但係你話佢係咪超級熟？其實我覺得唔係咯，有嗰個有少少個階級觀念咯，我覺得有喺度。哦，但係佢哋唔係唔 friend 嘅，但係我唔知佢哋私底下會唔會出街啦。但係我睇個款式，佢哋似係唔會咯。咁唔 friend 喎呢個。我覺得都分工種嘅。其實我覺得，即係可能如果你分嗰啲好，即係日日都 OT 唔知啦。但係如果成班同事即係個個都爭升職嗰啲，我都唔得咯。嗰個工作環境好大壓力咯，對我嚟講。我唔知你真係脆弱嘅00後。唔係喂，咁大壓力，唔係啊！即係如果佢下下都即係個個都爭住上位，我真係唔得，我搞唔掂啊！係咩？爭住上位喎，即係個個都。但係 positively thinking， 即係正面咁樣諗，你唔覺得反而可能你嘅表現會好咩？因為有群眾壓力去，即係我唔係我唔識嗰種文表演好嘅人咯。哇，好嘅，明白晒。表演好嘅人咯，明白。我覺得唔使爭咯。我覺得永遠所有嘢唔係同人哋比較，係同自己比較咯。唔明有啲咩好爭咯。你做到你自己最好就得噶啦，真係啊！同埋我中意 teamwork more 咯，即係我係覺得 teamwork 係緊要嘅，即係某程度上，咁你可以大家一齊多錢噶嘛，唔使一定要得一個人即係點樣咯。係，但係我唔得嘅。如果成班人，所有人即係同你全部坐隔離嗰啲係，即係鬥是鬥非，我真係搞唔掂咯。但係我覺得辦公室八卦係有啲搞笑嘅。而家喺度有嘅，我覺得唔關幾時咯，即係唔關00後啊、90後定咩？但係我覺得吹水好似越嚟越緊要咯，即係擦鞋咯，基本上就係呢啲 Hannah 最叻啦。你做乜唔講嘅？雖然我都叻嘅聲音係，但係緊要嘅，我覺得真係。我都覺得係緊要嘅，因為以前我未做嘢嗰陣時，我都唔覺得咁緊要咯。做完我就覺得都幾緊要咯。OK，咁你始終真係有老細啊嘛，咁人就本身偏心噶啦。都係嘅，都係嘅。所以我覺得係咯，唉，但係我又覺得冇，我覺得即係00後又唔係真係字面上嘅意思係整頓職場咯，但係我只係覺得可能，但係同以前真係唔同咗咯。我覺得係個文化同埋個風氣係有少少改變嘅，即係的確啲人諗嘢係諗多咗自己咯，同埋冇即係冇咁點講咧，冇咁太過顧慮其他人會點樣睇自己咯。我覺得同埋即係大家都明白，即係可能你冇可能一生貢獻喺工作上面咯，因為同埋我覺得有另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真係興趣行先咯，即係好多大人而家都會同我哋講話，即係你點講咧？即係你唔努力，唔係你唔你對嗰份嘢本身就冇興趣嘅，你係點都唔會
堅持得太耐咯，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啲係嗰啲大人佢哋生活唔係生活，即係佢哋已經翻咗工，可能20幾年、30幾年得出嘅結論就係咁咯。所以我先覺得可能會有00後整頓職場呢個即係現象，係因為嗰啲大人佢哋經歷過嘢套落，即係話俾我哋00後聽，之後我哋00後就諗住去改善呢個問題，所以就形成即係呢個即係大家都會即係如果個 work-life balance 太差，或者如果個上司太差，咁咪即係跳槽咯，去第二份工咯。即係我覺得係咁嘅原因咯，唔係即係因為00後自私咯，即係我咁樣諗啊。係，我都覺得係真，我都冇咩特別太大補充，即係純粹分享下，即係而家00後，即係可能我啦，即係我係一個好 typical 嘅00後咁啊，分享下咁樣咯。大家都可以，大家如果聽到都可以，或者想我哋再分享多啲00後職場，或者唔使講一定要整頓嘅，可能一啲我哋翻工嘅搞笑嘢都可以同我哋講咯。係啊。之後就係咁多咯。咁我哋都冇咩特別太多嘢分享，大家記得subscribe 我哋啦，聽啦，comment 啦，可以 comment 咯，可以 follow 我哋講。唔該大家盡量 follow 我哋，我哋見到有人聽都係大家都唔撳個 follow。係啊，你可以同我哋講你想聽啲咩啊嗰啲咁樣。係你可以我哋 IG 暫時未去到十分踴躍啦，但係YouTube 嗰啲我哋會更新得 subscribe 我哋係啊。Apple Podcast 都要係啦 ，Spotify 其實我哋都有嘅。係啦，就係咁啦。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下次再見啦，拜拜。